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第4場4班千四米啦。咁咧，其實呢一場馬咧就唔係話特別好多心水俾你揀嘅。你諗下呢啲睇賽成績你就知啊。咧即係得龍奧玲瓏啊，同埋開心老闆叫做跑得好，同埋光年80，即係你其他嗰啲都唔係話特別好嘅，即係嘅近績嚟㗎啦。咁樣咁啊，我想講咧，如果你話我會揀，我會先睇下光年80先嘅。其實我覺得光年80咧，佢轉咗個貴福特嗰度之後咧，佢不斷跑翻佢即係1400米呢個路程，其實即係恰如其分啦。同埋其實我覺得即係你諗下，佢上季仲喺容天鵬個倉嗰度時候，佢係湯普森同佢贏嗰兩場，你睇下呢兩場先。哇！132倍入跳，跟住63倍入跳。其實你諗下佢上場啊，都係16倍去入 Q。其實我諗係即係你去到貴福特道，其實都好肯交代嘅。所以其實呢一隻都係值得留意嘅賽區嚟嘅。即係你我覺得一樣嘢咯。你如果即係連贏位置 Q 啊，你咪冧埋佢咯。WinPay 其實佢可能會贏咧，你 WinPay 都預佢一注咯，即係咯。咁跟住其實開心老闆，其實我想揀嘅，但係無可奈何，即係抽個13檔，我唔知你點跑啦。即係希望佢如果聽日即係佢星期日佢跑馬斯蘭13檔真係即係佢喺外碟衝嘅咪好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始終尤達榮呢個馬房冇連接馬，即係冇連接馬，其實都令人就覺得我呢次贏你贏，但係我貼你唔中，或者我買你唔中，我下場都唔會買你，因為其實你都唔知佢幾時再贏。即係你諗下，最近嗰隻都無極勇將啦，跑完一次第一，再第二，再第一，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就即係13檔，除非真係嗰一個地跑即係都跑咗我諗一兩場咯。如果佢真係13檔走外碟嚟嘅，咁咪預佢咯。即係其實光年80都應該10檔都應該走內碟㗎啦。但係應該佢都係一隻後追嘅馬嚟，即係其實後追又得，其實放頭都得嘅。你啊嘛，即係跟前少少都唔好話放頭嘅，跟前少少咯，放頭都散嘅其實。呢啲其實醒目先驅，唔係話佢唔揀佢，但係始終董明朗離開咗香港，翻南非之後，潘頓其實我唔肯定潘頓咧，佢嗰次即係由董明朗離開南非之後嗰個即係267呢一場啦。其實我唔肯定係咪潘頓真係 hea 騎咯，即係其實你成上網 Facebook 啊都睇到，好似係咪唔知有個網 page 咧，就係講話潘頓同莫雷拉傾偈。其實我覺得即係我會設計嘅對法就係莫雷拉問你即係拉咁多晚乜鬼啊？你而家都我諗4月啦。如果以對比上季，可能潘頓都攞咗100 win 或者以上，但係你睇下今年潘頓即係都仲未去到100 win，都仲係好似90幾啊，總之未到100啦。但係你話，我覺得如果你未去到100，某程度上可能有啲馬真係關拉馬事。即係有時其實即係我覺得莫雷拉翻嚟，某程度上都有個有個陣喺度，就係叫潘頓冇拉咁多馬。即係你知兩個㗎啦，是敵與是友啊，呢啲嘢見仁見智啊，係咪？咁至於你話係講翻醒目先驅先，其實醒目先驅潘頓搞唔掂，騎咗兩次都唔掂，咪轉麥文堅咯。麥文堅可能真係唔熟手，跑過第12，翻嚟要考習。咁你話換奧爾文上去是好是壞咧？即係冇人知。即係我覺得即係睇下個神操咯。即係你話神操你翻去從化試課習。咁如果其實奧爾文有冇試？你啱啱睇到邊度有試咧？全部助手嚟。咁所以冇啊！呢啲真係我覺得助手試嘅話就好大機會都暫時未得住嘅。
同埋你諗下，始終如一嗰次拜仁冷之後，而家都要轉倉啦，係咪先？由蘇偉完住喺沈集成度。咁跟住咧講下即係駿馬之光唔講啦，都仲未即係跑雙位數名次。咁啊講下創寶區咧，其實創寶區咧，我覺得佢初出嗰次跑到第二，雖係咁。咁但係我覺得佢今次咧，我都唔會揀佢，因為其實你諗下，跑完1200，你真係跑1400，即係1200一次跑得好，初出跑得好之後跑第7，即係第二次跑第7，因為你上1400跑第5。嗱當然啦，跑到第5其實我覺得唔差嘅，14、13、11，即係佢即係證明佢有追咯。但係3歲仔嚟講係肯追，但係始終即係你話批你預唔預佢咧？可能都預嘅，話晒都9檔，即係預唔預就真係你哋自己，即係你哋買嗰啲人認為咯。即係所以。始終你真情啊嘛，同埋佢3歲啫，佢贏馬即係如果贏咗上去，可能佢要孭個重少少嘅磅。所以其實成日都今季咧講一樣嘢嘅，即係唔係講下落班馬啊，落班即贏好少嘅，得數咗3，即係如果我有印象得3隻都係浮雲星期，好實力、榮耀性格同埋風采人生。咁其實都係講句啦，呢啲側身馬。如果3歲仔你52分，你贏完馬下一場要孭住個重磅，真係唔係好多馬做到，即係要夾一夾。即係當然啦，跑得差嘅都有機會嘅，係咪？咁其實睇埋龍奧玲祿啊，真係即係新馬。唔好，譬如講大輝煌先，大輝煌咧嗱，羅富全嘅側身馬，即係我覺得今季咧，如果你係醒水咧。可以搏下呂健威同埋羅富全嘅側身馬，即係我覺得呢兩個馬房處理側身馬真係有一手，即係所以你諗下龍之月一初出陽明輪都爆咗23倍啦，係咪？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羅富全同呂健威難得羅富全有隻側身馬喺度，咁梗係搏佢啦，係咪？至於你話龍奧玲祿，其實我覺得潘頓發揮都一絕㗎啦。你諗下嗰次個第3，哇大佬你去到100，你去到藍色嗰個位100米，先至掹條車輪掹條邊，再打車輪邊打上嚟，佢塞咗一塞嘅其實。咁跟住你今次3條5嗰條場次，其實根本上頭馬走甩咗你嘅，即係你走甩咗，你邊可能追得到佢嘅？係咪先？所以我覺得難得隻頭馬去咗第2組，其實佢應該可以交翻應有嘅水準㗎啦。當然啦，何澤堯之前期嗰次，我諗之前期嗰啲可能真係佢懶性咧，隻馬懶性太重。你諗下，我記得賽事報告有講嘅話，何澤堯喺未入藍色嗰個區域咧，佢已經鞭咗佢3次。咁點解要鞭佢3次咧？你唔鞭佢，佢邊有咩啫？就係咁，佢太懶。所以其實你話呢場心水，即係最穩陣嘅、穩打穩紮嘅，咁你梗係揀1號，即係1號 win pay 啊。咁你5號你想預佢 pay 嘅，咪 pay 咯。咁至於就係7號 win pay 一定預佢得住㗎啦，係咪先？其實莫雷拉同方家柏咪唔想揀，但係始終即係考一次第5、第6，我唔知你handle 唔 handle 到。即係其實你諗下赤峰，即係嗰個星期3赤峰嚟。其實赤鋒嚟都即係我覺得係因為隻馬真係未去到即係應有要嘅水準咯。就算你話擺阿莫雷拉上去，都只係即係一個煙幕嚟咯。咁你當然啦，你跑即係當然佢跑唔出，其實我覺得係即係認為合理嘅範圍嚟嘅，即係你跑唔出。咁你諗下，咁至於即係全神貫注好多人都會望點解全神貫注你唔揀嘅？佢近績咁好，喂，你唔好忘記喎，全神貫注贏嗰2場係幾人安發揮噶嘛？你冇咗幾人安，換個麥文堅上都同你拼個第3翻嚟啦。咁但係你今次升上咗去4班，換咗艾少禮，就值得一提啊！艾少禮係未騎過呢隻馬嘅。即係如果你話係少禮冇騎嗰啲隻馬嘅情況下，去咩咧？即係
我就擔心就係即係你騎唔騎得到咯，因為其實我覺得即係幾人安騎完嘅馬去換第二個騎師騎，唔係個個得嘅。潘頓騎嗰隻彩虹七色啊，彩虹七色係幾人安贏噶嘛？咁你之後去揾阿潘頓，潘頓都同你搏盡，都係得個第二。即係你阿潘頓都係話晒8屆冠軍騎師，都搞唔掂。其實都即係俾艾少禮個共通之處咯，同佢哋就係都係歐洲騎師，但係歐洲騎師先每個處理方法唔同，學嘅嘢都唔同啦，係咪先？所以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值得揀。總之我重申多次啦，即係你話 WinPay 一注嘅未 WinPay 嘅未1號同埋1號同埋7號咯。主要你話 Pace 嘅未可能你話2號，如果佢嗰個場地利佢嘅13檔，咁咪會預埋佢咯，同埋創寶區咯，係咯。咁多謝大家，咁歡迎大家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